各位大家好啊！我係炒嘢猛人分貪知名嘅。咁今晚咧同大家講下經濟啦財經啦今日咧主講咧就係1號長實咁阿李先生呢隻股票啦咁阿李先生啦，李嘉誠先生咧咁話全力咧咁要即係搞好呢份雕大雕咁佢希望咧就下個月咧咁將呢份雕咧搞掂咁我認為 O K 嘅，唔錯嘅應該就搞掂噶啦下個月咁我認為講咧買佢呢隻股票咧就O K 嘅，真係好好嘅因為佢市值好大啦。如果佢搞掂咗呢單雕應該係搞掂噶啦咁下個月應該 O K 晒噶啦咁如果 O K 攞咗呢啲錢真係犀利啦咁有成1500幾億啦港紙啦，係咪加埋佢呢個公司咧上市公司嘅市值咧有3000幾億噶啦咁犀利啦巨無霸啦變咗咁我認為咧買佢呢隻股票都 O K 嘅掂咗碌蔗嘅咁今日咧又做45蚊啦咁如果聽日嚟講咧仲係呢個價位咧就買得過嘅應該咁我呢排有啲嘢做下啦咁佢聽日係有少少時間我都會留意下佢。如果係仲呢個價位咧就買得過㗎，因為我認為佢咧嚟講咧就即係 O K 咗呢單雕咧，佢派啲息咧就好慷慨咁有埋特別息嘅肯定就我認為佢起碼有10蚊息最少10蚊咁我講間大行咧好似叫做摩根士丹利又唔知係咪佢，好似係佢佢目標價咧佢話 O K 嘅如果派息咧佢話10零20蚊咁犀利嘅講到咁我都認為都有起碼超過10蚊㗎咁O K 㗎咁anyway 啦我諗下咧李嘉誠咧先生咧可能咧會將呢個1號仔咧同埋佢嗰啲公司咧就會私有化啦咁應該嚟講機會就好大私有化咁如果私有化咧如果係買個股票做股東咧哇到時佢真係私有化咧就哇嗰啲錢就多啲啦好多咁一手都起碼賺一手啦係咪講咁我而家買咯，如果我買佢都買一手嘅啫我嚟擺度啫咁我而家倉咧得一隻股票嘅啫就係11號恒生銀行我買嗰時咧係10個05毫4咁買咗2手咁我聽日諗住咧，如果佢價錢 O K 咧，即係我買佢㗎啦，1號仔就買佢㗎啦得幾時買咁解啫咁我見佢全力去搞呢單大雕咧阿李先生應該 O K 嘅咁真係買得過真係佢市盈率又唔係好高，但係到時咧佢 O K 咗呢個大雕咧嗰時真係巨無霸啦變咗有3000幾億港紙好犀利咁好啦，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聽日咧望一望先咁如果 O K 咧又買埋佢啦買一手咁多啦係咪擺喺度啦係咪好啦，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拜拜。全球財經盡在炒嘢猛人。